嗨，大家好！哇，我依家去邊？哈哈！哇，我依家喺邊？俾大家睇下，陣間話俾大家聽，哈哈！耶，冇錯，經過咗個半鐘嘅車程，我就去咗佛山玩3日2夜啦。接下來嘅行程我就錄俾大家睇啦，耶！我依家咧就去咗酒店 check in 啊，俾大家睇。但係其實咧呢度嘅設計咧同出邊嘅設計爭好遠，我覺得，即係咧出邊係一似未發展嘅國家，呢度係勁高級咁。好，我哋一入門口咧就有洗手盆，耶！然之後住床、sofa， 然之後廁所。好簡單嘅一間房，電視之後可以睇下出邊係咩先。哇，好多嘢食！耶！我哋依家咧就 call 咗車啦，去燈湖世界夜市食嘢。耶！拜拜。有咩障礙？唔好飲要講啦。喂，係咪？这保持3年的去他那边，他有啥事他在这里钓啊？耶！俾大家睇。走的嘛。我俾你哋試，好硬。耶！依家係第2日啦，哦，好，我要食完杯麵就去出發。耶！拜拜。俾大家睇下，合味道係有差噶。耶！好，我瞓醒啦，各位。我係去咗呢個迎香心動樂園。就去玩呢個粉紅飛車，冇人嘅，睇下大家一個人都冇，因為我哋就係星期1至5嚟就冇人咯。我哋而家玩呢個登山飛機，睇下冇人嘅，哇！我依家揸緊車，大家睇下冇人嘅，開慢慢真係有人就拍到邊啊！你可唔可以擺喺度？控制唔到，但係真係唔好意思。
屌！我望住先，最足18。有冇冷氣做？有冇成身嘅？呢隻都係有泳，有雨衣 OK。咦？點解你會喺度攞把遮嘅？我話呢個時候跌咗嚟。Hello， 嚟到第3日，依家係1點幾，然之後咧我就去食嘢。我去邊咧？唔知我去邊。去咗嶺南天地個商場行街，然之後食嘢。耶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嶺南天地，就係頭先俾大家睇嘅嘢啦。拜拜。我哋而家嚟咗呢個90頁，食綠茶雪糕俾大家睇下。哇！我哋咧就買咗3隻味啦，呢個咧就係抹茶嘅原味啦，呢個咧就係抹茶嘅梅味嘅配茶味咯。我哋而家咧就試呢個抹茶原味味，係好香茶味㗎，但係佢抹茶味冇咁濃，我覺得原味會多啲。我哋而家食呢個抹茶嘅梅味啊，佢比較甜啦，然之後咧比較香啦，但係後勁就有一種茉莉嘅茶香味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焙茶味。啊，佢隻味咧就比較單調啦，但係好重茶香嘅味，比較濃。耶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完啦，我哋就翻香港。我哋而家喺廣州南，翻香港啦。再見，下條梳再見，拜拜。